我係隊霸，我係隊勝啊！我係隊毛，咩隊冇？抵你老母！校長，聽佢收咗高材生啊！你個樣多數潛質咁啫嘛，冇做文序啫嘛。文序咧？校長，文序喺嗰度啊！即正所謂天口慶嘅溪水涼，手無長嘅性慾強嘅體格。文序，即刻同我翻過嚟。好嚟，你得閒教你手讀卷啊！喂，幾時得閒出去開台啊？真係教驚你啊！哇，高材生，我睇佢係偷路大喂，你咁講咩意思啊？冇乜意思喎。咁即係分明詆毀我哋學校聲譽啫。嚇，吹咩？咩時候啫？大家都係讀書人，武鬥不如文鬥。你各派有個學生出嚟切磋下，放馬過嚟。好，我派廿文廿武，我係隊霸，我係隊勝啊！我派論文序同埋。唔使同埋啦，一個論文序就夠啦。我係隊毛，咩隊冇？抵你老母！好啦好啦，大家唔好嘈，我而家出隊頭，八卦乾為首。到你啦！五行金第一，百行孝為先。好啦，我而家再出隊，南通州、北通州、南北通州，通南北。東當鋪、西當鋪、東西當鋪、東西。好嘢，好大嘢，賭場、細賭場、大細賭場，賭大細。好嘢，再嚟個啊！月照沙窗，個個好命，諸葛亮。到你啦，到你啦！壽比南山，年年開心，錢老爺。聽住嚟，似水流年，首首金曲梅艷芳。不愧係文序，好嘢！好嘢，好嘢！春前春後，春春富貴。喂，快啲快啲快啲！唔使理啦，代咗代又代代平安。上水居民居水上。喂，點啊？周賓客賓就錯。酒場。五月黃梅天，又濕又熱。即三星不啦，你又香又爽。我頂你個肺！咁我就對撲你一波啦。你。